你啊，應該咁叻仔嘅，你梗跳落去啦。我唔識跳啊。係啊，咁啊真係咧，反而相覺啦。講到早瞓，我就同大家老友都過知晒啦。我有名叫灰姑娘，我早瞓早起。任何嘅應酬，我睇住個鐘，一10點我就起身㗎啦。喂，對唔住啊，我話我唔認㗎啦。我咧就好清楚，每晚咧唔會夜過，即係無線最夜嘅晚間新聞。不過今晚要特別。今晚咧，廣東話咧可以睇通宵。啱啦啱啦，嗱。